好啊，大家好啊，愛在灣區。咁昨天咧，我喺消視新聞台咧就聽到一則新聞，就喺台灣就啱啱處決咗一位男士啦。咁呢位男子咧，佢就即係我諗唔死都唔得噶啦。咁因為咧，佢啊放火燒死佢啲屋企人，咁就包括佢父母總共六個人就俾佢燒死咗咁樣。咁就而且咧，佢係一啲悔意都冇嘅。就心里面仲带有好多仇恨，咁就声称如果佢有机会放翻出嚟的话咧，佢会揾其他屋企人啦，就去报仇咁样。咁就昨天咧就即系枪毙啦，用咗两粒子弹就解决咗呢个人嘅生命啦，咁样。OK， 咁就呢一集咧，其实我想讲一讲呢啲反社会人格同埋呢一个自恋人格障碍嘅人咧，佢哋究竟个心理嘅。即係嗰個嘅機制啦，係出現咗啲咩問題啦，係咪啊？咁因為過去呢年幾兩年啦，咁我本人都睇咗好多即係一啲心理學嘅書啦。咁就因為我自己察覺到咧，就喺呢個社會上咧，就有好多人咧，其實個心理咧都唔係好健康。咁有啲又冇咁嚴重啦，有啲又比較嚴重啲啦，係嘛？即係因為做我哋呢一行咧，打官司啦，我哋。就其實每一日都面對好多唔同嘅人，咁有啲反社會人格噶，係嘛？即係話講咗唔算數啊，又或者去故意侵犯其他人啊，咁即係見過好多唔同嘅種類嘅依一類嘅人，咁所以就激發到我嘅衝動咧，就係開一個網台啦，就去討論一下依啲嘅議題咁樣，係啦。咁就要討論呢啲議題，當然就要從一個科學啲理性嘅角度去睇啦，去分析啦，係嘛？因為如果你話哦，呢啲咁嘅人渣，佢哋天生係咁噶啦，咁樣，咁我相信咧就太過將個問題咧就只係逃避咗啫，咁樣。因為我相信咧唔多唔少咧，後天咧呢個人嘅成長咧都係。好有呢一個對佢哋長大之後嘅行為咧，都好有關聯性喺度嘅。OK， 咁所以今日咧就想分享一下呢一個 Sigmund Freud 呢一個弗洛伊德一位著名嘅心理學家佢嘅理論啦，即係關於愛啊同埋仇恨啊，係咪？即係呢一啲好深層次嘅一啲理論，因為咧佢出生嘅時候嘅時期咧就係、是。这个世界大战第二次啦，世界大战的时候啦，所以他目睹了很多人性的最丑陋最残酷的一边样，所以就激发到他就去研究这个心理学，就去分析一下究竟人为什么有些人会懂得去爱，就有些人反而就会即係成長咗，產生一啲好深刻嘅仇恨，去傷害其他人啦，係咪咁樣？咁就去嘗試去用一個科學、生物學、心理學嘅角度咧，去解釋呢啲問題。OK， 咁就將來咧，我或者會準備一啲嘅圖片啦，去即係解釋一下。咁但係今日我就簡單啲講下先啦，好唔好？咁根據呢一個 Sigmund Freud 嘅講法咧，就係、是、其實我哋每個人咧，即係話喺媽媽個肚裏邊啊，就已經啊係有兩種唔同嘅本能，一種本能咧就係、是、破壞嘅本能，另外一種咧就係、是、愛嘅本能。OK， 咁破壞嘅本能咧，佢就叫呢種嘅能量咧就係、是、Thanatos。即是話希臘嘅死神 ，OK， 佢就比喻為一種死神咁樣嘅精神，係咪？咁另外一種嘅能量咧，係分開嘅噃，就係、是、愛嘅能量。咁呢個咧，佢就叫做 Eros，OK，、okay? 即係愛神，希臘嘅愛神咁樣。咁就分開咗呢兩種唔同嘅人嘅本能咁樣，係啦。咁然後呢兩個本能咧，隨著我哋出世，從媽媽嘅身體走出嚟。咁然後漸漸成長咧，就會被移動嘅噃 ，OK， 即係話係佢叫呢啲做呢一個嘅transference 啦，係嘛？即係呢啲能量咧係會向出去走，又或者向入去投射咁樣。
係啦。咁就先講一講呢一個破壞嘅能量先咯噃。OK， 咁佢人咧第一次咧就認知到自己有呢一種嘅能量嘅時候咧，就係當 B B 出世嘅時候啦，係咪？佢哋即係當佢哋喺媽媽個肚裏邊咧，咁當然就好舒服啦，係咪？好平安啦，即係媽媽不停咁樣灌輸一啲嘅營養俾佢，養分俾佢啊，提供一個好安全、好安穩嘅地方俾佢去成長，係嘛？咁就好好舒服嘅 ，OK， 完全一啲仇恨嘅意識都冇嘅 ，OK。咁但係咧，當佢 B B 生咗出嚟之後咧，就開始發現媽媽唔係成日都喺佢身邊嘅噃，即係話佢需要個乳房去食奶啊咁啊成啦。咁但係唔係成日都喺佢身邊，咁所以佢開始明白到咧，就原來佢係一個分開咗嘅個體嚟啦，咁樣。咁佢呢一個嘅破壞嘅能量咧，就開始咧就係喊啦，係嘛扭計啦，即係因為佢知道佢要喊啊扭計啊，佢先至可以得到佢想要嘅食物，係嘛，先得到媽媽嘅安慰咁樣。咁所以佢自自然然咧就會將呢一個嘅仇恨咧投射咗佢身邊最近嘅人，就係佢爸爸啦，係咪？因為佢爸爸成日都係嘛，即係成日都同佢媽媽一齊啦，咁個 B B 認為佢爸爸就係一個敵人嚟嘅 ，OK？ 你成日都搶走媽媽嘅咁樣，咁佢就將呢一個嘅敵意咧，就投射咗佢爸爸嘅身上啦。咁同一時間咧，佢亦都產生一個自戀嘅傾向咯噃 ，OK？ 即係話愛嗰種嘅本能咧，亦都隨著佢出世之後咧，就開始有呢一個 transference 啦，即係有一個移動性喺度啦，有方向性喺度啦。就是由外到內的 ,ok? 即是说呢他出世之后呢他就觉得哎呀原来我不是成日都被人爱的、哦、即所以我要自己爱自己先得了我要自己去 take care 自己先得了这样是不是因为妈妈不是成日都在我身边的、哦、那他就开始变成一个自恋的一个个体了所谓的 narcissism, 是不是咁原來所有嘅 BB 都係自戀狂嚟嘅，大家要知道係咪？因為 BB 佢唔識得有咩所謂嘅同理心啊咩性啊嘛，係咪？而且 BB 佢肚餓嘅時候，佢需要依啲嘅食物嘅時候，佢就啱曬嘅咯喎，係嘛？其他人都錯曬嘅咯喎，咁所以呢一個係即係典型嘅基本嘅自戀嘅傾向嚟嘅嘛，係咪？咁所有 BB 都係自戀嘅，係咪？佢哋所有嘅愛都係。從自己裏邊嘅方向，由外至內咁樣去走入去。OK， 咁之後咧，就當 B B 再大啲嘅時候咧，咁爸爸咧開始咧就教導呢個 B B 啦，就話你唔可以成日都發脾氣嘅噃，係嘛？扭計發脾氣係唔可以得到你想要嘅嘢嘅噃，係咪？即係呢啲係所謂嘅 socialization， 即係你個爸爸你要教導啲小朋友。就做一個即係擔當一個父母嘅角色，有一個責任喺度啦，就係教啲 B B 啦，就係你唔可以隨便即係喐啲發嬲就打爛啲嘢啊，又或者去鬧人啊，又或者去喊啊。咁通常呢個咧都係差唔多兩歲至到四歲咁上下啦，即係最多係去到六歲啦。咁小朋友就學會到啦，點樣將呢一個破壞嘅能量咧嘅本能咧收翻嚟啦。系咪？咁系呢个系第二次嘅 transference 咯，系咪？即系第二次将呢一个能量咧去转移咗去，系嘛？因为第一次嘅转移就系由 B B 去对父亲好唔满意啦，系咪？好唔满意你条友成日都抢走妈妈嘅，系咪啊？即系好唔满意嚟呢个第一次嘅转移。第二次嘅转移咧就系当佢再大些少嘅时候咧，佢开始识得即系认知到呢个世界系点样操作啦。咁爸爸話俾佢聽係唔啱嘅 ，OK？ 咁佢就將呢一啲嘅敵意、呢啲嘅攻擊性咧，就收翻嚟喺佢自己嘅內心世界嗰度。咁而從而呢啲嘅能量咧，其實冇消失到嘅喎，佢只不過係將佢收翻嚟喺自己嘅個體裏邊。咁佢爸爸嘅呢個形象咧，就自自然然咧喺佢個腦海之中咧就越嚟越深刻啦。OK？ 咁呢一種咧。就變咗一種嘅判斷能力咯噃，係嘛？即係人係好特別嘅一種動物，係有判斷能力。我哋識得分咩啱咩錯咩係黑咩白噶嘛，係咪？咁呢一種嘅本能咧，原來咧就係由我哋
本身的攻擊性，就小個的時候咧，就話俾我哋聽，原來唔啱嘅攻擊人係唔啱嘅。咁我哋將呢一個嘅本能收翻翻嚟，咁然後咧就鍛鍊咗一種嘅判斷能力出嚟啦。咁樣，咁呢一個係一個健康嘅人，我講緊 ，OK 呀。咁然後愛嗰一 part 咧，嗰、那個能量咧，亦都自然咧會有第二次嘅轉移啦。因為第一次嘅轉移就係話俾你聽，就係、是、當呢個 BB 係完全變成一個自戀狂啦，係咪？咁佢第一次嘅轉移，第二次嘅轉移咧就係將個愛咧由內發放翻出嚟咁樣。咁點樣做出呢件事咧？就係、是、亦都係要 socialization， 即係細個嘅時候咧要教嘅。OK， 即係好似譬如我成日都教我啲小朋友，一定要 share， 係咪？你啲玩具要同你啲兄弟 share。系咪兄弟如手足咁样？咁所以有兄弟姊妹啊，或者有朋友咧，有呢个好处咧，就系、是、你可以借住佢嘅成长嘅时候嘅经验咧，去教导佢哋啦。就你唔系啱晒嘅 ，OK？ 你亦都唔可以将所有嘢咧就独食嘅 ，OK？ 一定要同人哋 share， 同身边嘅人 share， 同呢个社会嘅人 share 咁样 ，OK？ 分享你嘅爱，将你嘅爱咧就要有一个无私嘅心态，系嘛？即係當然唔可以話完全無私啦，做人係咪？咁始終都要有啲自己嘅 take care 自己嘅係咪嗰種嘅自戀嘅傾向都仲係要有嘅。咁但係同一時間你亦都要識得點樣將呢一啲愛啦發放出去。OK， 咁就以人為本係嘛？就係、是、我自己本人嘅理念啦，就係、是、你對人好啦，你唔需要話一定要馬上要得到什麼嘅回報嘅噃。系咪？因为迟早你对呢个社区好，社区亦都对你好，咁样咁，所以呢个就系我自己一向做人嘅理念啦。我唔会斤斤计较 ，OK， 系啦。咁所以呢一种亦都系社会后天要教导个小朋友嘅一种嘅嘢嚟噶噃，系嘛？即系唔系你出世你就识噶呢啲嘢？虽然系一种嘅本能嘅能量，咁但系点样去转移呢能量呢？就系、是、要教导佢嘅，唔可以话。哦，佢天生出嚟一个自恋狂啦，唔系咁样，因为所有 B B 都系自恋狂，系咪？系你点样教导呢个 B B， 等佢将佢嘅爱去同其他人分享。咁佢当佢长大咗之后咧，佢就可以揾到一个对象啦噃。譬如男仔又揾个女仔啦，女仔揾男仔啦。咁然后咧，佢哋就懂得点样咧去爱同埋被爱啦，系咪？即系两个人都去爱对方嘅时候咧。咁你就產生咗一種嘅好穩定嘅一種嘅狀態啦，係咪？因為你兩個人都交換，互相去愛對方，而且互相亦都愛自己咁樣，係咪？就揾到一種嘅平衡喺度，咁樣咁亦都係解除咗嗰種嘅仇恨嘅心態啦，係咪？因為當你成年人變咗成年人嘅時候，咁你嘅判斷能力已經變咗好成熟啦，係咪？因為你由細個已經開始去鍛鍊你呢個判斷能力，你知道。去攻擊人是不啱的，是不是？是即是去罵人或者發脾氣啊，或者什麼啊 ？OK， 咁所以就主要嚟講，呢兩個本能咧要轉移，係咪？即係重複一次啦，就係、是、你嘅破壞嘅能量咧，就由內向外啦，第一次啦，係咪？就同你嘅父母發脾氣啊，咁啊成啊，一個作為一個 BB， 咁又第二次咧就收翻翻嚟啦，係咪？收翻翻嚟，咁而愛咧就係、是、由外至內，跟住然後咧就由內咧發放翻出嚟咁樣 ，OK。咁就講翻呢個死囚啦，係咪？即係依家已經死咗啦，係咪？依家咁樣，咁點解會社會有啲咁嘅人咧？係咪啊？即係我唔排除佢當然天生佢可能有啲傾向係好難教或者好固執、好頑固啊，係咪啊？即係呢啲係一個性格嘅問題。咁但係佢亦都係一個拉仔嚟嘅，即係佢係全家人係最細嘅，咁所以係父母係最錫佢最。中佢嘅，即係講緊呢個台灣呢個人啦，係咪？咁我察覺好多時候咧，最細嗰個孩子咧，因為俾人中嘅原因啦，所以佢嗰個破壞嘅能量咧，就唔識得，從來唔識得點樣收翻翻嚟喎。即係佢只係識得向外去發出嗰種嘅仇恨。當佢唔開心啊、唔高興啊，咁佢揾人發泄 ，OK， 即係向外去投射佢呢啲咁樣嘅仇恨。系嘛？从来都冇一个判断能力系就话俾自己听，哦，我发脾气都冇用噶啦。其实有时候系嘛，即系我应该自己负责，系嘛？我一个独立嘅个体，
但有些人他從來都未學會怎樣去將那種的攻擊性那種的仇恨的本能收回來的 OK 不識的，即是還是一個小孩子來的，有些什麼不滿意發脾氣，所以跟人、相處不到的，是不是就好像這個囚犯死囚一樣，就是他做過14份工作，沒有一份是打得長的，因為他根本跟人是不懂得怎樣跟人其他人相處的，一不滿意什麼性呢就跟人開拖的了，是吧，話知你老闆你什麼性啦，是吧，就跟你開拖，那當然是被人炒魷魚啦。那所以呢就這些就是你不懂得怎樣去控制你的破壞那個的本能，是吧。那第二就是他那個自戀人格障礙呢，就是他是還是停留了在兩歲至到四歲那個期間是未長大過的，原來是未長大過，還是一個小朋友的心態，就是我啱曬的，所有人都必要俾愛我的，是咪？即係你愛我咧，就係自然嘅 ，OK？ 我就唔需要愛人嘅，我唔需要同人分享啲咩嘅，係嘛？即係如果我俾啲嘢你咧，你一定要俾翻啲嘢我嘅，咁先係公平，即係對佢哋嚟講咧，佢哋唔識得將個愛咧去散貨，即係做第二次嗰個轉移。就是啲愛咧，只係會由外至內去走嘅啫，得一個方向走嘅啫，就唔懂得啦，亦都冇嘅意識喺度咧，就去將啲愛咧去分享俾其他人。咁所以佢根本佢哋嗰個嘅思考咧，佢哋個整個心理嘅系統咧，係冇一個界限喺度嘅噃，冇一個界線喺度嘅噃，係嘛？因為一個有界線嘅人，佢哋知道自己一個獨立嘅個體的話咧。他哋就所有嘅愛咧，都係有出有入咁樣，咁就話，咁佢哋就懂得點樣咧去尊重其他人啊，又或者有所謂嘅同理心啊，係嘛？即係懂得去了解下人哋嘅心情啊，咁樣。咁但係因為佢哋嗰個嘅愛嘅本能咧，係只係得一個方向嘅啫，就係由外至內。咁所以咧就變得好麻煩啦，係嘛？即係啲人關心佢或者愛佢啦。就是應該的咁樣，咁但係佢又唔識得將嗰個能量咧放翻出嚟咁樣，咁就導致到呢一個嘅，即係攞翻呢個例子嚟講啦。就當佢成長咗之後咧，人生啊梗係有痛楚噶啦，有痛苦噶啦。即係呢一個上一集都前幾集都有講過啦，就係、是、人生根本就係痛苦嘅 ，OK？ 人生就係好多挫折，好多痛苦嘅。咁但係對於呢一個有自戀人格、有社會障礙嘅人咧嚟講咧，佢哋嘅痛苦咧就所有嘢咧都係要歸咎其他人，因為佢哋咧就認為咧係嘛，即係痛苦唔應該嘅，我應該好似一個 BB 咁樣嘅，係永遠都係得到母親嘅滋潤 ，OK？ 即係從來未長大過嘅。如果有痛苦的話咧，一定係其他人嘅錯，咁啊將嗰個嘅敵意咧投射咗喺其他人身上啦，咁佢。好明顯地啦，係嘛？即係最就手嘅就係佢屋企人啦，投射咗喺屋企人身上，放火燒佢哋，係咪？即係我感受嘅痛苦，你哋都要感受，咁嘅意思係嘛？咁樣先夠公平嘅，係嘛？有一個自殘嘅傾向啦，係咪？即係如果我殺唔到你，我自己摧毀自己啦，唯有咁樣，因為我真係頂唔順呢啲痛苦啦，係嘛？係一種好懦夫嘅心理啦，係嘛？即係我頂唔順啦，你懟冧我啦，算數啦，咁樣。咁而且佢係即係愛又唔識得愛其他人啦，只係愛自己啦，只係想達到自己想要嘅目的啦，咁樣咁就變成一個自戀狂啦。OK， 好啦，咁今日就同大家分析到呢度啦，希望將來可以繼續同大家喺外在灣區分享更加多啲嘅一啲嘅關於心理學嘅資訊。OK，thank you， 拜拜。